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就係嗰隻佛手瓜。咁啊，佛手瓜就買咗翻嚟啦，買咗個佛手瓜翻嚟。咁咧就點樣培苗咧？咁樣啦，咁就放喺個膠袋嗰度，放喺個膠袋嗰度，佢就自不然咧就會出芽噶啦。咁個膠袋咧就少少透氣得噶啦，唔使擺雪櫃嘅。係啦，咁過得10日8日到咧，佢就標芽噶啦。好啦，咁標咗芽之後咧，就要種落泥嗰度噶咯喎。係啊，要種落泥嗰度噶啦，標咗芽就好啦。嗱，咁我俾大家望一望先，究竟係點嘅情況咧？咁樣 OK，好，跟我嚟，我俾大家望一望。好啦，嗱，各位咁嚟俾望一望先，咁啊，我睇到芽噶咯喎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呢個就發晒芽噶啦，發晒芽就要種下地啦，咁樣係啊。咁嗱，OK，好，咁俾大家睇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個芽咧就要必須係咁向上嘅，咁樣嗱。好啦，嗱，咁多位，咁啊，頭先我係種咗啦，嗱，咁啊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就向上嘅，就向上，唔好向下，向下係錯誤嘅，呢個向下啫，向下咧佢係種唔到啦，可能會有機會會死個手瓜咁樣。嗱，咁啊種完嗱，我陸續續咧都會種多好多棵嘅，咁因為又會有收成啦，咁你會留翻啲種嘅，咁啊嚟緊留翻啲種嚟再種咁樣，係啦，通常都係圓蓋種落去嘅，佢係冇種子嘅咁樣，咁圓蓋種就 O K 㗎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就我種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啊嗱淋夠水啦，第一次淋水，你頭先見到我咧淋好多水嘅，因為都幾深下㗎嘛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就唔俾佢太曬，有少少陰陰地嘅地方 OK 㗎啦，咁啊等佢咁樣 OK。好啦，咁啊希望大家推條片中意食佛手瓜嘅人啦，或者係中意種嘢嘅人。好啦，嗱佛手瓜真係好多變化嘅個菜式，咁時有收成咧又係啦。嗱佛手瓜啊，例牌梗係要煲個湯先啦，佛手瓜煲湯啊，好滋潤嘅，係啊，好潤肺啊，止咳潤肺啊，總之係啲保健嘅嘢係好滋潤嘅。好啦，咁都可以炒個蒜，用蓉青炒啦咁樣，咁啊非常係啦，咁啊到時各位可以提供下咩菜式啊，或者係啦，咁啊到時係整啲菜式俾同大家分享下啦。OK，好，咁今日多謝晒同大家嘅收睇啦。OK，拜拜。